今日拍呢條片就係試下第一次嘗試裝過濾器，咁都係一體式嘅，接電、接水、轉窿，之後睇下試成就係點樣。好啦，中期拉條電線落嚟就唔使接，水接咗，窿轉咗，剩低就係裝部機啦。唉，終於都搞掂啦。雖然啲線係有啲亂七八糟啊，不過過濾水技能嘅。好啦，就係咁樣走條線響下邊，跟住入洗碗機落去，再響下邊一個窿度接翻嚟攞電，跟住啲線都擺翻好睇啲，靚仔咗。而家就有直飲水啦。